咗呢個 line 時咧，就首先我哋多謝咧我老公先。OK 啦，就冇咁啦。因為老實講，我淨係識教啫，仲有音樂各方面咧係要做。你要有個美麗嘅音樂，大家先可以嚟跳，同埋一定要多謝佢。但係有時咧，我都做到佢激氣，你激氣咧，人生係咁㗎，有波浪式，有起有落，有爭拗，有黑邊，有痛苦，有甜酸甜苦辣都有。所以老公老婆都係咁，都似你哋咁。所以有時佢好嬲我啊，但嬲咗之後都冇辦法，一樣要幫我做，一樣要幫我做。咁咧就第二咧就係要多謝呢度嘅 Alex 啦、飛姐啦，咁其他啲師姐啊、Sonia 啊、Cat 姐啊，同埋珍姐啊，你哋其他咧就有嗰啲媽咪啊、嗰啲長輩啦，即係當就好似影姐啊、媽咪呢啲啊、板太全部都好似我媽咪咁，但係一樣老咗要支持我哋，係咁咧就首先多謝又多謝呢度全部朋友好擁護、好支持，冇你哋嘅擁護咧，冇今日嘅拉人成。所以首先我要係多謝全部呢度嘅朋友對我嘅支持，同埋今日咧就一啲嘅心意。雖然錢好少，但係我放出嚟個工就多。尋日做到3點，夜晚3點，係咁咧就叫做物輕情意重，係冇。咁即係我啲心意咧就係擺喺呢度，係多謝大家啫，唔係話你哋希望呢啲。但係表示即係我自己對大家嘅心意，叫一啲仔啫，解全部請晒，我又唔請得到，解請呢棟我屋咧就可能食好多，但大家又可能又唔嚟得到咧，係冇？係咁樣，首先多謝全部咁樣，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啦，有時搞得日益強壯，但係最緊要希望大家個個都身體好，唔身體好就唔嚟跳得好，就係我哋 wish。就係我自己本身，我先生都要身體好，大家都要身體好，同埋另外我要多謝我個大仔對我個拉成好支持，各種個活動都係佢上網，各種都係佢辦嘅，全部嗰啲 email 啊，全部都佢幫我做，因為我自己咧就唔做得，所以全部佢都係 take care everything for the 拉成，不論在 party 啊、ticket 啊、email 啊、揾地方啊 ，program everything 都係我大仔做，所以佢好支持我哋。咁咧就最後請祝大家身體健康。